招公子，你喺度做咩啊？我練肺咯，唔緊要，我轉樂器。算啦，吹極都冇聲。唔緊要，我再轉樂器，呢個一定有聲嘅。嗱，等，你唔好令我啲觀眾難受啦，唔好吹，實在好嘈。做咩啫？咩難受啊？我冇天分唔緊要啊，最緊要我咩？練我個肺啊嘛。練你個肺？吹就可以練到個肺。同埋啊，我聽講話咧，原來喺廚房煮咗好多嘢食，吸入好多油煙咧，會傷到個肺㗎。睇呢位先生，你又吹咩啊？嗱，我人生90%嘅時間都喺廚房，今日好危險，我要強肺。我都要強肺。停，唔好吹啦，好嘈啊！嘈咩啊？強肺啊！係啊。停，唔好再吹啦！我從來都未聽過吹奏樂器係可以強肺嘅。我話你聽，唯一可以強肺嘅就係閉氣，越閉得耐越可以強肺。報告你，1、2、3。我就唔係好信啦。不過你哋咁堅持嘅話，咁我哋就俾你閉下氣閉3-5分鐘咯，之後先至再揾醫生咯。咁又唔使揾醫生啦。嗱，如果想了解多啲咧有關呢個肺功能啦同埋肺部嘅健康問題咧，最好請教我身邊呢位嘉賓啦。咁請嚟咧就係有呼吸系統科專科醫生林彬醫生，你好。林醫生，林醫生，好，大家好。林醫生啊，頭先咧大王話閉氣可以反映肺功能喎，係咪真係閉氣得越耐，佢嘅肺功能就越好咧？其實唔係嘅。聽唔聽到啊，大王？唔係嘅。你唔使針對我，林醫生，點解反應唔到先？因為我哋控制唞氣咧，我哋腦入邊有個呼吸中樞嘅，嗰度就睇血入邊嘅氧氣啊、二氧化碳啊、酸鹼度啊、肺充血嘅情況，決定我哋幾時要呼吸嘅。但係通常佢自己行緊，你自己唔覺嘅。唔係我控制住佢，頂住佢就得㗎啦咩？唔得㗎，所以你自己控制最多控制20秒、30秒嘅啫。咁啊，我聽人講啊，有啲人咧行幾層樓，行完上去之後佢好索氣，但係呼吸係暢順嘅。但係有啲人行完之後咧，索氣不特止，仲頂住佢。咁係咪即係個肺有問題？有可能係肺有問題嘅，但係我哋又唔可以用呢個方法嚟評估嘅，因為譬如行得耐唔耐，行到幾層樓梯咧，要睇嘅人有冇做運動啦，心臟功能好唔好啊，肺嘅功能好唔好啊，有冇貧血啊等等，好多個因素影響嘅。我係索氣，但係暢順喎，咁都唔叫做正常？都唔一定係嘅。我試過有病人係跑超級馬拉松嘅，但其實佢有哮喘嘅，個肺功能係唔正常，係。但係佢又跑到。冇錯。咁有冇測試方法咧？有，咁所以嗰個我哋測試到個肺功能咧係有個儀器做一個肺功能啊。你面前嗰個咧係一個簡易嘅版本，叫簡易最高流速量，睇個氣流速度幾快，反映個氣流。你都想知啊？我就係啦。第一你要索啖氣，忍住，跟住咬住個紙筒，盡快吹出嚟。睇下個氣流速。邊個吹先？一齊啊！唔好，你吹先，我吹先。睇下我叻啲定大王叻啲？幾多先？幾多啊？幾多？俾觀眾睇，俾觀眾睇，你睇冇用。550。 550。哇！540喎，好犀利喎都。我高過大王，咁係咪真係我叻啲？係咯，咁其實點樣為之合格咧？咁樣？其實咧嗰個最高流速量咧睇幾樣嘢嘅，性別有唔同啦，年紀有唔同啦，人種有唔同啦，身高有唔同，睇晒嗰幾個因素。除非你兩個人年紀、身高、性別完全一樣，咁啊先至兩個數字有得對比。咁用咩參考咧？我哋不過有香港人嘅正常值。你可以用嗰個香港人嘅正常值同你自己做到出嚟嗰個嚟參考。嗱，最近咧，因為咧近啲年紀嚟咧，個個成日戴住口罩啊。其實我戴完口罩之後咧，行完路咧，我覺得又索氣又吃力，咁我肺係咪已經個肺活量會差咗咧？其實唔關事嘅，因為戴住個口罩咧，佢有比較密啲啊，所以我哋當我哋呼吸嗰陣時，空氣經過啲口罩先入到去咧，我哋相對要用力少少。用力多咗，我哋咪覺得唞氣好似辛苦啲咯。但係對個肺活量係冇影響嘅，對個肺功能係唔會有影響嘅。林醫生，我喺網上咧睇到個流傳啦，佢就話我哋嘅肺功能咧25到30歲就係頂峰啦，咁啊35歲我哋就慢慢衰退噶咯喎，係咪真㗎？呢個流傳都啱嘅，通常我哋30歲到咧肺功能係去到一個高峰
之後就慢慢開始衰減，個個都係咁嘅。但係如果食煙嗰啲人咧，衰退就快3、4倍嘅。哇咁快嘅哇所以吸煙危害健康。冇錯。我上網睇到啲資料啊，就係話咧喺廚房煮嘢食咧，吸入太多油煙都會傷到個肺。我同阿寶哥講咗呢件事咧，嚇到佢手震嘅，係咪真嘅先？油煙會唔會影響肺功能咧？其實暫時未有太多嘅證據。不過我哋知道咧，油煙吸得多有機會增加肺癌嘅風險。嗱，所以我平時喺屋企煮餸咧，我實開呢個抽油煙機嘅，係咪會安全啲啊？你講得啱啦，咁樣做就會好啲嘅。但係咁喎，林醫生，香港小姐個扮靚啊嘛，噴下吱嗰係啊啲，又會唔喂，你平時都會知㗎，係啊？我都會噴㗎，你噴到個頭硬晒咁，會唔會影響咧？嗱，噴嗰啲嘢或者有刺激性氣味嘅嘢咧，我哋都會呼吸入個氣管入個肺嘅，係都有可能對我哋嘅肺啊有個長遠嘅壞處喺度。成日聽人講咧，譬如好似塵蟎咧，都會影響到即係引發呢個哮喘噶嘛。咁又會唔會即係影響埋嗰個肺功能咧？嗱，塵蟎咧就係住喺床啊、地氈嗰度啲寄生蟲，食我哋跌出嚟嗰啲皮膚。但係塵蟎個糞便咧，有鼻敏感嘅人咧，基本上嚟講就一定敏感嘅，所以我哋早晚個鼻敏感會嚴重少少。咁但係有鼻敏感嘅人咧，有一部分有哮喘嘅，鼻敏感控制得唔好咧，的確亦都會令到哮喘控制得差啲，而影響個肺功能嘅。我而家仲聽人講咧，話咧咳得大力得滯咧，連個肺都會咳埋出嚟㗎。好肺啊，個肺啊，真係好驚啊！係咪真係咁㗎？會我諗就唔係真嘅，好多時咧，我要咳到出嚟嗰嚿痰咧，有一個支氣管嗰個形狀啊，佢以為咳咗嗰個肺出嚟，只不過啲血塊喺個氣管入邊印咗個支氣管個樣出嚟咁解嘅啫。係咯，真係啊！咁如果平時我又唔係話真係做運動而覺得唔順氣或者唞得唔係咁舒服啦咁樣，咁其實會唔會係有其他嘅問題出嚟咧？會嘅，其實我哋成日都講咧，覺得唞氣唔順，唞氣唔順係咩意思咧？就係我哋感應到自己喺度唞緊氣，要出力。通常唞氣唔順咧，可以係氣管嘅問題啦，譬如哮喘啊、慢性氣管炎啦，可以係肺嘅問題啦，譬如有肺積水啊咁樣等等，令到用嘅肺少咗啦，可以有心臟嘅問題啦，心臟因為心臟功能差啲，佢谷咗喺個肺度，令到個肺變得好實，每一下唞氣都要用力啦。咁另外當然亦都可以喺都市人胃酸倒流，胃酸走啲上嚟咧，上呼吸道會鎖緊啲嘅。一鎖緊咧，會影響呼氣多過吸氣嘅。當啲氣呼唔出再要吸嗰陣時咧，我哋就會要用力啲。但係嗰種胃酸引起嘅呼吸困難咧，或者要頂住啊，通常起身一行啊，飲啖水咧，就會好快又會進步翻。想林醫生補充一下，我胃酸倒流，上咗個喉嚨嗰度，會唔會入錯格入個肺度？係喎。因為氣管同食道咧喺上邊有一段路係共享嘅，所以當啲胃酸走上嚟，一部分會走入個氣管嘅。通常氣管咁頂唔住啲酸嘅，即刻起反應啊！一有痰就會咳咯，所以胃酸倒流亦都係一個經常咳嘅原因嚟。咁啊，最近成日都聽啦，有新冠肺炎嘅情況。如果真係唔好彩中咗招啦，咁我肺啊會唔會永久受損，同埋有冇復原嘅？嗱，當我哋受咗傷害，無論係新冠肺炎定係細菌性肺炎咧，肺都會發炎嘅。發炎之後會唔會留低啲瘌咧？要睇嗰次發炎有幾嚴重。如果發炎嚴重係有啲瘌喺度咧，瘌會有個特性就將周圍啲嘢扯埋，一扯啲氣管變形咧，清理痰嘅功能差，可以經常會咳。咁但係新冠肺炎會唔會對個肺有其他方面嘅影響咧？新冠肺炎我哋知道可以令到血管發炎。會唔會引起肺動脈壓力高啊？而令到我哋換氣功能差，一喐會氣喘咧，亦都有咁嘅可能性。但因為始終新冠肺炎一個新嘅病，究竟長遠有幾大嘅壞處咧，暫時都未係好知道。你頭先講到佢會有瘌啊，有纖維啊，會唔會成個肺慢慢纖維化、慢慢擴大咧？又冇錯啦，呢個亦都係好多人會誤解啊。所謂有瘌即係纖維，但係纖維瘌唔會改變嘅先叫瘌，所以唔會進行式嘅。你講嗰種咧係另一種病，叫纖維性肺炎。自身免疫、自己免疫系統攻打個肺，越嚟越差，越嚟越差，嗰個就係一個進行式嘅。有唔同嘅。嗱，我哋講咗咁多關於傷害肺部嘅問題，不如講下點樣強化個肺部啊？如果唱歌、吹奏樂器或者哈哈哈咁樣笑，得唔得咧？我覺得得，我應該得唔得啊，醫生？我諗咧做運動啊或者唱歌啊等等咧，我哋訓練嘅都係呼吸嘅肌肉。肌肉強咁個肺就我哋做翻同樣嘅嘢，我哋會輕鬆啲，我哋自我感覺好似強咗，但係個肺功能就唔會真係話會有咩大嘅改變。咁我點樣強化個肺啊？可以
我諗冇傷害佢就已經係最好嘅頭髮方式食啲啦。滋潤啲嘅嘢可能得唔得？就唔好傷害佢啦，所以冇食煙，啊，少啲聞啲刺激性嘅嘢，仲有冇其他嘢？休息咧，休息會唔會休息做令到個肺更加運動，點都有啲好處嘅。即係話剛才咧，阿招仔話去大聲嗌啊，唱下歌啊，完全係自我感覺良好嘅啫同。埋鍛鍊個肌肉，咁呢個咩肌肉啊？係咯，係咪幫助到個肺呼吸肌肉呼吸肌肉，呼吸肌肉係幫助到呢個肺呼吸嘅。盡量就唔好食煙，同埋煮嘢食，開個抽油煙機，咁就保咗個肺啦。多謝晒啊林醫生，俾我哋咁多關於呢個肺部嘅認知。咁大家記得啦，肺咧要好地養嘅，唔好話淨係我日常呼吸就算數，冇理啊佢咧，咁又唔掂當嘅。多謝晒林醫生。係